你好，寵物護士機。咁上次就教過大家點樣去做啲動作啦，做啲行為啦，咁就幫助大家嘅寵物去容易適應啲診所嘅工作環境啦。因為可能抽血啊，或者係幫佢哋吊鹽水嘅時候啊，都要即係做一個特定嘅動作咁樣樣啦。咁就今日會講講佢哋如果照 X 光嘅時候係應該要做啲咩姿勢，而你亦都可以喺屋企去同佢哋做一個行為嘅訓練，而幫助到佢哋照 X 光嘅時候，可能你入去幫手扶住，咁就唔需要做一個鎮靜啊，等佢哋嘅風險比較低少少咁樣嘅。咁咧，基哥唔好意思，佢係一個唔合格嘅員工嚟嘅。咁擺低先啊 ，Vivi 過嚟 ，Vivi 過嚟。咁 Vivi 咧就有一個合格員工證嘅。咁通常咧，如果照 X 光嚟講咧，咁我哋有兩個 pose 啦。咁一個 lateral 啦，就係打側身啦。咁因為打側身啦，我哋要捉住嘅手仔，咁通常捉住下邊嘅手仔咧，去反轉咧就唔會托得起自己啦。捉住下邊嘅手仔，兩隻手仔打橫。咁其實你見到我隻手呢，因為隻手臂咧會擺喺條頸度，咁佢就唔會反起身啦。咁拉直晒成隻狗狗，唔好意思啊，睇唔到，佢成隻乳豬咁而家。拉直晒成隻狗狗咧，咁其實咁就照有一張 X 光㗎啦。咁就亦都係非常之清晰嘅一張 X 光啦。咁另外 3D 啦，呢啲其實係個心口向上啦。咁心口向上，咁同樣啦，佢哋個脊椎骨一定要夠直，我哋先至可以睇得清楚個兩邊個肺部係咪平等嘅。跟住拉直嘅時候，你要確保佢喺嗰個 plate 度嗰張 X 光片嗰度，佢係完全係伸到最直啦，伸到最平衡咁樣樣咧，咁佢哋照張 X 光出嚟先至好睇嘅。咁做完呢兩個步驟之後，如果你狗狗都非常之乖，完全唔喐嘅話，咁你都要讚下佢，俾零食佢，獎勵下佢啦，係咪？Good boy。咁唔該晒。